咁呢條片係想介紹下點樣用 EndNote 嘅，咁就我哋可以見到左邊有一篇文啦，中間就係我哋寫緊嗰篇文啦，即係 Word 檔裏邊嘅，咁右邊就係 EndNote。咁其實咧要 download 啲 citation 好簡單嘅啫，咁就多數啲 publisher 啦，或者你網上見到嘅academic paper 咧，佢通常有 cite 呢個功能，或者 cite this paper 或者 cite for me 等等嘅類似有 cite 呢個字嘅按鈕嘅，咁你撳入去咧，佢通常會彈個 download 啦，你會見到有好多 format 嘅，譬如 BibTeX 啊、RIS 啊、EndNote 等等，或者 plaintext。咁有陣時如果你唔知道有 reference management 嘅 tool 咧，你見到呢啲你會覺得好奇怪啦。咁其實咧，你睇完呢條片就係知佢哋係做咩㗎。咁我哋通常都係用 RIS 呢個 format 咧，咁你 download 完，咁你再撳入去 download 咧，佢就會自動幫你 import 入 EndNote 㗎啦。咁你點樣可以喺 Word 檔嗰度篩翻呢嚿嘢咧？就係你首先要去 Word Note 啦，你就要揀選翻你要篩嘅地方，即係譬如我而家已經打咗 author 名，咁我就要喺 author 名後邊加翻個 citation。咁你咧擺完你嘅滑鼠標誌喺嗰個適當嘅位置，你就去翻 EndNote 就撳 quotation 呢個按鈕咧，你就可以見到係成功篩咗呢一篇文噶啦。咁咧，你可以見到你可以轉開翻你個 instant formatting 咧，你就可以見翻嗰個in-text citation。咁你可以唔中意數字咧，加其他啦，譬如 APA。同時你亦都可以見到最尾咧係有翻嗰個 reference list，佢就會自動幫你 update 噶啦。咁呢個好處咧就係、如果你download 咗落嚟個 Word，你 send 翻俾人，咁人哋都有用開呢啲 software 咧，就可以直接加減減，就唔使由頭嚟過，由1、2、3就重新排過咁樣咯。咁其實有陣時有啲 preprint 啦，或者你普通睇一啲 report，譬如係政府 report，咁佢冇呢一個西方面嘅功能，咁你就要手入咯。咁你手入嘅方式就係去翻 EndNote 嘅類似一個版咧，你就要撳入去，跟住就手動去寫翻啲資料，咁就係重複翻啱啱嗰個咁 quotation，咁佢就會自動幫你排翻嘅。